叮好啦。咁杯茶咧叮咗2分鐘咧就好。哎呦，我叻仔落嚟咯！嗱，今日我放假，咁咧就屋企冇嘢食喎，咁我就落街買咗4盒點心。呢個係葱油餅，做得好靚嘅，好鬆脆嘅，熱辣辣。呢個係蓮藕餅，呢個係排骨燒賣。本來我想去飲茶嘅，所以我整排骨燒賣咯。呢個係糯米飯。呢度2樣送30蚊啦，排骨燒賣。呢度咁樣2盒又係30蚊。呢個糯米飯係24蚊，60、70、80，即係總共84蚊咯。就有咁多點心咯。如果去飲茶就唔止㗎啦，彩茶樓。攞杯水，加個茶包。我長期都飲茶包嘅。如果飲保利茶包咧就貴啲咯。呢隻石蘭茶包係Select嘅，老人仲有折嘅添，係星期3買。通常我就唔會成日煲熱水㗎啦，個微波爐，我就擺咗個茶包，擺咗個凍水，擠落去叮2分鐘。講下我呢個微波爐啊，以前我買啲微波爐咧係入邊淌咗啲白色嘅油㗎，用得冇幾耐嘅，通常咧嗰啲銜接位咧就會有啲生鏽走出嚟㗎啦。咁我特登係買個不鏽鋼嘅，用咗好多年㗎啦，我搬屋都搬過嚟嘅。人哋問我呢個爐係咪新嘅添，好襟用。呢個係咩牌啊？唔記得咗啦。我惠而浦。通常我就微波2分鐘咯，咁就叮。有埋時間鐘嘅呢個，如果唔係叮嘢咧，佢係一個時間嚟嘅，可以當鐘睇嘅。呢個微波爐幾好嘅，好平嘅咋，2000蚊到嘅咋，我記得係。因為呢個款咧係舊款啦，所以仲有減價添。我買嗰陣時用咗都有4年咯。叮好啦，咁杯茶咧叮咗2分鐘咧就好濃㗎啦。我好中意飲濃茶㗎。咁啊，1盅4件，慢慢喺屋企嘆啦。哎呦，我叻仔落嚟咯，叻仔知道有嘢食咯。